Hello， 咁多位街坊，今日咧嚟到咧中山馬鞍島呢個位置咧，大家睇我身後呢條係深中大橋啦，對面就係深圳前海，依家講緊都賣緊8萬蚊一個平方嘅。咁遠處咧就係香港嘅屯門嘅位置啦。咁一橋之隔呢個馬鞍島咧，曾經嘅房價去到3萬幾蚊嘅，咁依家咧去到翻幾多咧？係劈咗一半唔止嘅。咁依家咧，我哋睇下呢個時候嘅馬鞍島咧嘅價格仲值唔值呢個價？咁樣咧，今日咧帶大家嚟到呢個項目咧，就係深中通道嘅第一站啦。咁樣東望咧，伶仃洋咧，就對面就係香港同深圳噶啦，僅僅咧24公里左右啦。咁而咧向翻另外西邊咧，就可以睇翻翠湖公園，係市政配套嚟嘅。咁呢個公園咧加翻埋一個湖景嘅環境咧，就叫做係有海同埋有湖睇啦。咁南北咧係由茂龍河嘅一個水域大面積咁組成嘅，咁可以話咧係三面環水啦。咁而且啊可以睇翻啦，馬鞍島有好多人都話配套可能唔係好夠成熟喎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哋嚟到今日呢個項目咧，可以睇到個環境咧，項目已經好齊全噶啦，麥當勞啊、西餐廳啊，包括七仔啊，已經係越開越多噶啦。咁接下嚟咧，我哋上去睇睇個項目依家究竟係點樣噶啦。遠處呢度咧就係河景，呢邊咧就係湖景，咁遠處咧就係海景啦。咁樣咧三水環繞嘅一個項目咧，依家賣緊啊，僅20萬首付咧就可以上車噶啦。咁依家咧可以睇翻呢套啦，呢度117方，做嘅係5房，重點係5房2廳2衛嘅。咁樣咧，如果咧你對呢個項目有興趣嘅話咧，隨時私聊我。咁咧，如果揾我拜樓咧，可以贈送翻俾你3年嘅物業管理費嘅。拜拜。